我拜神。拜神？我哋呢行嘅規矩，超過100斤嘅魚就要拜神噶啦。100斤？喂，唔係啊！你咁大條魚，你劏咗佢，放生啦！放生？你俾2皮嘢我就放生啦！嚟，俾條魚佢啦！喂！哇！條魚幾時？玩下佢先嘛。好啱啊！今日嚟玩人。正一冇餡糯米雞，夠飯咁。唔係咁新鮮啫喎！喂，條魚啱啱撈上嚟喎，游水扎扎跳喎！哇，條魚好新鮮喎，仲好生猛添喎！唉，一嚿飯咁，過嚟幫我手揾魚啦！ Speak English. You want me help you? Yes, go 幫手。我又食魚啦！冇嘅，下次食條細少少嘅嚇。喂，條魚啊！做咩你㗎條魚咧？哇，好腥啊！哇，嗰條魚嚟㗎，咁鹹濕嘅。喂，講明先嚇，鹹濕你嗰個係佢，唔係我啊！你哋夾埋嘅。夾埋？你夾出嚟睇下。哇！嗰條魚幾鬼〜